算啦，部啲冇咗都算啦，翻屋企個差別啊，得20%，OK 啦，因為都好快嘅，翻到去可能上床先唔講多嘢。因為好啊，好難吹到 MD 呢種，頭先。冇人啊，唯一衛生盒喺上層啊。第三班，而家第二班傻啦，有車先出咗班啊，近啊，應該出一班。咁我就唔知啊，可能都有啲時間20分鐘。而家請咗人啦，招聘有招聘就請咗同事啦，夠啦。哇！我飛起咗啊！勁唔勁啊？你有冇見到我飛起啊？有。一陣，就算好夜都要，11點都要。好啊。
你有冇帶佢啊？有冇假放啊？唉，睇下點先啦，你哋決定咗先啦。我哋決定咗啦。係問題係我冇翻咁嘅好翻到計。我仲請咗佢食。有日細路請我去芒果嗰度食自助餐，我好為地。你哋唔好成日食啦。係你叫佢唔好食自助餐啦，佢食到好多咩？其實佢食多啊，多嘢食佢。你叫佢食食到好生佢唔食生係我覺得食一半好瞓，我啱啱好。係咯，你叫佢唔好食啦。你俾錢佢俾錢。係我咯。咁你叫佢唔好食啦，嘥晒我哋啲錢。佢要忍陪佢啊！如果你話叫佢俾錢，你睇下佢仲真唔真係陪佢？麻麻地，今晚有好有唔好啊，有好有唔好。今晚我同佢講，係啦冇錯我為唔得，係啦係啦，我為唔得我上次你上次食完咪會病咯，你叫佢唔好食呢啲啦，你。哦，唔係，我都知㗎，我都知嘅。哇而家咩太多嗱嗱雜雜啊，又生又熱啊！唔係你個同事咧，你個同事話會有龍柏山，你叫佢唔好食呢啲啦。佢可能就會 send 啲資料俾你龍柏山，係咪龍柏山？我寧願俾錢可能佢會 send 啲資料俾你，你再 send 俾我咯。俾500蚊佢同佢朋友出去食。黐線，佢話你俾500蚊即係請埋佢朋友有，你有問題。係啦，新鴻基嘅咁。嗰個400幾喎。係啦，咁唔係咁我就睇下個邊有個咩先， 500蚊睇下一個啲資料餐啊？你先。叫佢食平啲啦，其實佢真係冇用。要有車會方便啲。冇咩啊？佢冇用啊咁佢。我睇下睇。鬧啊！好啊好，細路好唔好拜拜。啊？係咁，你幾時俾錢我？我琴日嗰100蚊你都未俾翻我啦，幫你買飯。係啊。加唔加俾翻你？你俾咗冇用，你俾多500蚊，你聽日都俾500佢啦。你要咁多錢嚟做咩？你自己都有錢，佢自己都有啊，佢自己都有啦。你兩個笠埋錢笠晒喺度啦。佢自己夠啦，媽冇食。佢自己都係唔係啊？我都冇拎過你錢，係佢係咁拎你㗎嘛。去到因為就嚟去到你倒翻轉頭俾我拎咗2萬係咪？係啊。屌，佢呢個人真係冇用啊！我咁樣講佢啊，佢入咗2萬蚊去我戶口嗰度做去旅行啊，
佢成又唔係佢請你，係佢請我去啊！你又未試過請過我我唔信佢請你去，佢做咩無啦啦俾2萬蚊請你？佢唔係俾2萬蚊，2萬蚊佢要睇你有冇錢喺度咁樣。哦，咁即係拎翻啫。係啊，拎翻機票啊、酒店啊嗰啲咪佢咯，我淨係去咯。你都未試過，我試過2次啦，好似啊，佢請你係啊，有冇可能啊？有可能。佢我唔使講我，請你啦。佢講我俾家家用哦，阿媽咁咪帶阿媽去旅行。佢咁講啊？係啊，我唔使請你啦，你都老咗。攞咗。你攞咗咁多，攞咗咁多，我請咗你10次啦，係喎，係咪啊？你自己你帶計，阿媽去旅行，阿媽開心啲啊嘛。你自己，咁你一樣係未試過喎。你俾翻嗰啲我，你俾翻嗰啲我，而家仲有得俾你2個啊！個個月都笠晒啊！冇煮飯就1人100，煮飯又自己買餸喎，你包正嘅喎。咁你叫楊莊唔好要咯，唔係你叫楊莊唔好去食咩自助餐嗰啲啦。但係我今晚同佢講，佢講唔夠飽，自己買麥當勞食咪得咯。或者餐廳嗌多份都得啦。唔使啦，係1份當減肥。你食落去係即係食落去啦冇啦，我食落去咧可以食一大堆藥啊，即係食落去都冇咗。即係佢類似阿媽陪佢咁樣咯。佢自己又冇抱，咁上次佢自己去佢冇食啊嘛，即係自己又點解？咁佢食到咁靚。食咩啊？即係食嗰啲。香港啊？唔係，台灣啊。我知，咁佢香港食咁貴做咩？要成日要叫阿媽陪佢食自助餐食，又唔係叫你俾錢啫嘛。揾個朋友，揾個女朋友，或者同學男仔朋友咪好。佢叫你俾錢啫。佢叫我俾錢，咁你同你朋友去咁我都好要俾。嚇？係啊，俾佢個份咁樣。你可唔可以俾我？點解佢又可以我唔得？你成日出嗰陣，佢都係。佢唔會。咁佢都係1個禮拜1次，咁我都係1個禮拜1次。佢1個禮拜就係有時2個禮拜。我知，咁係咪？咁你俾佢啫，你都要俾我啦。係咪？係咁啊！係啊。以前你會咁樣，我偏心嘅而家你會嘅。唔係啊，咁係咪先？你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啊，咁我到時你咩你咪講咯。你聽日都去啦，咁點俾？我聽日唔去咁你都俾佢啦。咁冇俾，咁冇俾。你以前都會喎，理咁樣，而家你會理嘅。因為佢其實自助餐嗰啲有平有貴，佢食過特登食過最貴嘅，佢係咪唔係好應該咁樣啊？佢真係冇用。但
即係佢平嘅。你佢夠闊啦，唔係好深，但係夠闊咯。好似已經好晏啦，點係啊，天啫，算？7點咯唔係好會，鐘又冇你行幾耐？係一陣啫嘛，7點8點啲人閂晒門咯。我驚你唔記得咗夜晚要做咩？以前你用冇返工你用我仲多錢啊！佢而家咩我還翻俾我，唉，而家屋企人兄弟，唉冇計鬥。咁你做咩唔即刻？佢又唔係你要返工嘛？佢都有翻工啊？佢而家嗰陣時冇嗰陣時啊，咁唔係阿媽俾錢佢使，邊個俾錢佢使？好細咯，都要使。唔使佢一包煙都咩咯喎，呢個就一包煙都呢個哇！我去冒險樂園嘅，30幾咯，咁樣呢度唔開得，咁樣望到係冇錯，呢兩個窗4間係。牌從白側邊，小店我真係未去過。上次有發生加咪每次都係經過。頭先我1000年，呢度980如果玩耐啲，就應該到。我要大橋橋嘅第四樂園，第四樂園個灰係去到成米定係6隻米？知佢